你好啊，又係我Sunny啊，今日放下假，第一次嚟機場，跟住去澳門行下。呢度起咗咁耐，我都係第一次過嚟嘅啫。咁咧，今日都好多人下嘅，係咯。起咗咁耐都未嚟過，試下嚟呢度過澳門玩返一日。咁咧就買咗個巴士票，咁咧原來佢有分嘅，一個去珠海。咁咧而家我哋唔係去珠海嘅，我哋係去澳門嘅。因為第一次嚟咧，都要摸索一下。班。咁咧1號咧就係珠海，2號咧就係澳門。因為咧我係第一次嚟啦，咁可能有好多人都嚟過㗎啦。咁我而家只係講俾啲未嚟過嘅聽嘅啫。嗰啲嚟過嗰啲咧，咁咧就應該熟過我㗎，因為我第一次嚟，都講明第一次嚟啦。咁咧都唔算好多人嘅。咁啊都幾靚，呢度整得都 OK 嘅，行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出發去坐巴士啦。本來咧就唔係好想上鏡嘅，因為我唔夠靚仔啦，所以咧平時都唔會點上鏡。今日咧就帶住隻7928嚟嘅帝陀計時。呢隻錶咧有出世紙，咁咧隻錶個錶身都幾靚㗎。咁咧就全原裝啦 ，Chrono 計時啦。咁咧就黑底白圈。咁呢隻錶我哋已經洗完油㗎啦。咁咧暫時咧就自己帶住先。咁如果有啲朋友想要嘅，都可以聯絡我哋嘅。咁呢隻錶咧洗完油，如果賣咗出去咧，都有半年保養㗎。同各位朋友打個招呼咧。咁咧就係我哋就去澳門，跟住玩一陣，跟住咧就去珠海揾個朋友啦。呢個朋友咧好多年都冇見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架車又開始行啦，都坐唔爆㗎，咁咧就坐到50%到啦，咁啊開始開車啦。而家坐緊嘅金巴過緊澳門啦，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嘅摯愛啦。
大家打個招呼咧。好啦，哇！咁快就到咗澳門啦。咁咧坐嗰隻叫做金巴咧，真係都幾快喎，700個字就到啦。係咯，唔怪之啲人都話坐金巴啦，坐金巴開咗啦，坐金巴就比較方便啲。咁咧，成10年都冇嚟過澳門啦，係啦。咁10年都冇嚟過澳門，咁而家嚟澳門行下啦。好啦，而家過關啦，過咗關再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咧而家咧就過咗關啦。咁咧有啲免費嘅穿梭巴士咧，就可以接你去嗰啲賭場嘅。咁而家等緊啲免費巴士啊，果然係大鄉里。咁咧原來咧嗰啲咩免費巴士咧就唔會載你去舊葡京㗎。咁咧就一定要走去呢個101X，就要俾6蚊雞先至可以去舊葡京㗎。咁咧就嗰啲免費嗰啲咧，全部巴士都係要過氹仔嗰邊㗎，係咯。咁咧而家咧就去排隊坐呢個101X，咁咧就去舊葡京啦。我架巴士坐咗半個鐘，都唔知去咗邊。咁咧原來咧就兜個大圈，跟住去咗新馬路。咁我哋又揾個地方落咗車，咁啊去到呢間有間道地嘅小食茶餐廳。咁啊啲嘢都唔貴嘅，咁啊走去試下啦。咁我點咗個咩鴛鴦炒米，跟住咧就而家等緊佢嚟。呢個咧就係佢個餐牌啦。咁啲嘢都唔貴啊，30零蚊一個。咁比我哋香港平少少啦。咁但係而家我哋點咗就未嚟，我哋嗌個下午茶餐，陣間食完話俾各位觀眾聽，好唔好食咧？咁咧我個愛人咧就點咗一個豬扒麵，係花麵，豬扒生麵，食落去都好似話 OK 嘅，O 唔 OK 啊 OK，啲湯底都清嘅。OK 喎。咁我點咗杯咖啡啦。咁我嗌咗個招牌炒鴛鴦米喎，咁都 OK 嘅喎，係啊 OK 喎，唔錯㗎。下次有機會嚟澳門嚟呢度食下啦，係咯，道地嘅一間餐廳，招牌炒鴛鴦米。我食嘢先啦，陣間再同大家分享下澳門去邊度嘅地方。嗱，咁我哋咧2個人咧，嗰張帳單咧就係77蚊，唔貴啦，係咪？咁啊啲嘢又唔係太，即係啲嘢都算 OK 㗎，可以話俾到80分㗎。道地一間茶餐廳，
一個招牌炒鴛鴦米，呢個食晒添，唔知我哋肚餓定咩啦？咁咧都係 OK 嘅，啲嘢食都可以俾到80分嘅。呢張係賬單。哇！嚟到澳門啦，人山人海，人山人海，係咯。咁啊，頭先走去買咗啲少少手信，買咗啲巨記嘢做少少手信啦。咁多年冇見個老友，你睇下澳門人山人海㗎，係咯，你睇個澳門人山人海㗎。而家咧就同我嘅摯愛咧去葡京睇下攞唔攞返多少使用。又嚟到葡京附近啦，大鄉里呢度都唔知係乜嘢嚟，係咯。咁啊呢度係葡京啦，咁但係葡京附近都變咗好多啦，呢個唔知乜嘢嚟，有冇啲朋友分享下？不過可能問下都知嘅，係我自己大鄉里，好耐冇嚟澳門啫。好啦，卒之行到去葡京啦，咁啊入葡京睇下今日嘅運氣係點樣，都係去入去嬉戲下嘅啫。而家就出發去珠海啦，咁咧輸咗1000蚊，咁啊而家過緊珠海，咁咧珠海個關都好多人㗎，係咯，你睇下都好多人㗎，好多人返珠海㗎，有啲係過珠海玩啦，有啲係去完澳門之後過珠海啦。